我屋企食嘢比較清淡，而且唔係好鍾意加好多添加劑。有陣時喺屋企想做碗湯麵，又唔想食咁多市面上嘅清雞湯或者雞粉，我好多時就會用呢啲軍布嚟到煲一個湯底。軍布上邊白色嗰啲唔係污糟嘢嚟㗎，千祈唔好洗咗佢喎。每次攞一塊出嚟，將佢剪成條狀，先將佢放喺凍水裡面浸泡一下，見到佢完全脹大，睇下變得幾粗幾大條，就咁用返呢啲水嚟到煲，唔好開咁大火喎，因為軍布唔可以用太高溫嚟到煮㗎，所以最適合用呢啲燜燒煲啦。見到開始滾啦，就可以熄火，然後放入燜燒煲。如果屋企有柴魚嘅，一開始將啲柴魚一齊加埋入去，咁就更加好味啦。我燜咗佢2個鐘頭，2個鐘頭之後攞返出嚟，已經有軍布特有嘅味道㗎啦。呢啲冇放肉嘅湯底，一次過煲多少少，然後將佢放入去啲收納盒裡面，將佢急凍起嚟，有需要用嘅時候隨時都可以攞返出嚟啦。